歡迎大家收聽早早都 podcast 啊！咁今日講嘅唔講劍道住啦，今日講套戲。呢套戲原本係日本電影嚟嘅，包生都話好睇，佢想講，但係佢太忙啦，兼顧唔到咁多。咁我覺得唔拖咁耐，咁啊先講。咁呢套戲呢，都網上好多評論，大家都睇到㗎啦。咁就一套簡單啲、平淡啲嘅戲，但係兩個主角係值得去睇嘅。一個男主角就係堺雅人，女主角就係川井遙。咁兩個都係重磅人物啦。咁值得大家去睇呢套戲嘅。咁劇情呢，就 roughly 咁講講先啦，就唔使講得咁多啦。好多人都講咗，但係我想講嘅有啲嘢係唔係好同嘅。導演先講講先，呢個導演係做咗套戲呢，叫做《花束般的戀愛》，就係有村架純同埋菅原將輝做嗰套。大家都應該睇過呢套戲，都幾出名㗎。就講兩個後生仔，一男一女，佢哋嘅愛情故事嘅。咁呢套平常之就反轉啦，係講兩個中年男女嘅50幾歲先至嘅嚟嘅愛情故事。個故事就講咩呢？講佢哋係同學嚟嘅，分開咗30幾年，突然間再撞翻，咁樣發生咗嘅感情故事。但係可惜嘅就係話咩呢？個男主角離過婚㗎啦，翻去家鄉做印刷廠啦。個女主角就係後生時係屋企有啲問題嘅家庭嘅，唔使呢個唔重要啊，大家留翻嚟睇戲啦，唔好劇透咁多。但係佢大個咗之後呢，經過幾段嘅感情啦，亦都試過係個老公唔好，跟住佢又走去好似包養個後生仔啲嘅，咁拎埋錢去傾家蕩產去幫佢嘅，收尾啊先至醒翻。個人就已經轉個身，已經到中年老咗啦。就翻去又係家鄉嗰度，以打工為生，就做粉啡粉做賣嘢嗰啲。原本冇事㗎，點知兩個就撞翻。有個男主角就走去醫院去驗嗰個有冇 cancer，因為發覺個肚痛。醫生話驗完之後你冇事，醫院佢驚一輪啦。點知落去離開醫院去嗰個便利店買嘢嘅時候咧，就撞到呢個女同學啦。個男主角撞到佢之後咧，就千方百計揾個機會去同佢傾翻偈，慢慢兩個撞翻埋，就開始翻個感情。佢哋點開始嘅咧？就約埋間居酒屋度飲下酒咁開始嘅。一路發展得幾好噶。就一路都叫做有感情嘅支線，好平淡但係 OK 嘅。兩個慢慢由有隔膜嘅距離，慢慢講翻啲嘢出嚟，中間就會 recap 翻佢哋細個以前嗰啲咁嘅感情點樣嘅支線。但係我有樣嘢想講就係呢，套戲好多影評好多講，都好少人提入邊居酒屋入面個老闆，嗰個就係竹中直人扮一個好老嘅老闆，睇住佢兩個由好至到出事。點出事呢？就係個女主角突然間一路叫好啦，個男主角就表白咗啦，兩個關係好咗啦。點知女主角係 cancer，就係直腸癌。日本人就好似好簡單啦，你改個人工嘅出口肛門咁就得㗎啦。個女主角都嫌棄自己呢種咁嘅感覺啊，但係冇計啦，你 cancer 要做，做化療。呢段都幾過癮㗎，日本人真係潔癖㗎，做咗個做口袋，即係肛門人做肛門啦，佢成日認住自己個身，好臭。男主角唔係冇味啊。呢度係一個過程，睇到啲日本人，我諗對於呢種 cancer 病嘅一個厭惡性啊。個女主角呢個第一啦，第二就係話點知收尾化療都係唔好，卒之就再翻發。但係中間過程佢哋好嘅時候，兩個相聚嘅時候就係成日去一個居酒屋嘅，老闆就係中成日望住佢哋嘅，一路知嘅。同埋好多次都喺佢前面飲酒咁叫嘢。呢度平時嘅日子咁冇乜嘢，好平淡嘅啫。但係你播啲歌呢就正啦，係播藥師丸博子當年嘅歌，嗰啲歌詞就講翻十足十，一聽你就知㗎啦。除咗隻水手與復羽機關槍之外呢，第二隻出名就係呢隻歌啦。呢隻歌就係講翻嗰啲以前嘅佢哋愛情過去嘅童年啲嘢咁嘅來。嗰隻歌聽歌詞，佢兩個就好嗨，個女主角就喺度唱，中意翻。其實隻歌就30幾年㗎啦。藥師丸博子唔使特別提啦，佢就係唱歌同埋水手復機關槍，而家都藥師丸博子而家即係50幾，接近60歲都嚟㗎啦。
咁所以又睇翻呢度咧，呢套戲全套戲都係懷舊嘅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就係想講講咧，就係呢套戲又冇人提嘅一樣嘢，個男主角對個女主角嘅死咧係耿耿於懷。點解咧？因為個女主角係臨尾突然間話我哋分開啦，用一個時間約定1年之後，我哋再去温泉旅行。咁個男主角真係就守諾言，就唔揾佢啦。佢話你唔好揾我住啦，我想唞唞靜靜、冷靜沉澱下呢段關係。咁男主角信佢喎，咁一路照樣翻工，照樣日常生活咁過。點有日佢喺度食緊個 lunch 嘅時候，有個女人就以前同呢個女仔做舊同事，亦都係同學嚟嘅，識得嫁人嘅，就走埋去問：喂，你有冇見到邊個？你知唔知佢走咗㗎啦？咁梗係O晒嘴，我言。佢話我乜都唔知，我呢今年冇見佢。跟住嗱聲即刻呢個護單車就飛踩過去佢屋企，就佢個妹就喺度執緊嘢啦，執緊佢啲遺物處理。佢話點解佢唔通知我？佢因為我應承咗佢，個妹話應承咗佢唔講俾你聽㗎，因為佢唔想俾你見到佢嗰個病嘅樣。嗱，呢啲嘢係日本社會同埋日本人都幾多時發生嘅嘢嚟㗎。我自己都經歷過啊。我哋個先生咧臨走嗰時係唔想見人嘅。係咩人都唔見，入咗療養院咧，後尾幾年啊乜人都唔見嘅，即係其實佢心目中就係話我最後個樣太過即係衰啦，就不如索性唔好見到我，費事留翻個唔好嘅印象俾大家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幾特別嘅。咁第二樣我想講咧，就係日本人嗰種情緒發泄觀，所有嘅影評都冇講到呢段。嫁人係臨尾個女主角走咗，佢都冇份去送㗎啦，乜都冇啦。收尾知道之後，日子照樣咁過。咁但係有一日佢同啲同事去翻呢間居酒屋喺度飲酒啊，食嘢好開心傾偈啦，日常生活嚟嘅啫。咁有一段時間就係佢想去廁所，佢就行過嗰個位，佢成日同個女主角坐嗰個位，佢走埋去坐喺度，問阿老闆攞杯生啤喺度飲，想自己唞唞離開翻同事。飲下啱啱就播翻佢哋以前一齊唱嗰隻歌。問題嚟啦，個老闆就望住佢，佢望個老闆望就係，跟住呢條友開始喊到唔收得聲，個老闆亦都唔理佢，知道咁仲個令大聲啲添，啲音樂就俾佢發泄。咁呢種情緒發泄，你覺得好畸形嘅，即係好多事都停咗好耐啦，突然間嘅先至湧出嚟。咁我就睇嗰本書啦，叫做《日本松子》，嗰個寫書嘅叫毛丹青。咁呢個人係中國人嚟㗎，流利日文，住喺日本，佢係教授嚟㗎，寫嗰本書。佢有一段就寫呢種咁嘅感覺咧，就好少人寫過嘅。佢就書入面寫嘅，佢就話佢有個朋友，佢阿媽走咗，佢搞晒呢辦啲喪事辦得好冷靜，好靜做咗。咁隔咗幾個月之後約埋，再喺居酒屋飲嘢。咁一路傾得好地地㗎，冇乜嘢。咁以為佢已經過晒啲傷痛啲嘢啦。突然間一隻曱甴日文個基布利啊喺個台面走出嚟，咁呢間居酒屋都幾邋遢。咁擒出嚟，佢就一個杯啊，嘣一聲鋤鬼瓜嗰隻曱甴，嘭！隻曱甴扁咗。嗰個男仔望住曱甴，嗱呢個跟住喊到咧，肥啲肥喺度撲喺度喊，即係將佢呢幾個月嚟佢阿媽走嘅傷痛發泄晒喺呢個瞬間。因為點解咧？呢隻曱甴帶俾佢一個好強烈嘅訊號，死亡嘅信號。佢先諗翻而歌翻佢死亡呢樣悲痛出嚟。嗱，好怪嘅日本人，抑壓性好強嘅就喺呢度。咁呢套戲同樣咧，呢段鏡頭咧係同呢個不相伯仲嘅。一路個女主角走嘅嘢，佢已經完晒啦，冷靜咗落嚟啦，沉澱咗啦，日常生活照常啦。突然間聽翻起隻歌，喺翻間居酒屋就大件事啦，就 call 俾佢嗰個感覺，佢就喊到收唔到聲，即係嗰時先至情緒發泄出嚟。咁呢個就係應該日本人嘅一個特別嘅情緒觀嚟嘅。咁我哋係唔係日本人咧，就好難了解呢樣嘢。因為佢抑壓性，所以你話點解隔咁耐？佢哋其實就係一個物件、一隻歌、一個環境 recall 翻起佢啦，佢就會崩潰式咁樣去做噶啦。咁呢度其實平常之餘咧，就有呢段咁嘅嘢就解釋。所以呢套戲都幾特別㗎。同埋平常之餘解釋咧，就話好平凡嘅人嘅日常都有月光升起嘅。佢哋成日 call 一個鏡頭咧，就影出去間屋度望到個月光。其實月光係希望嚟嘅，即係話點樣都好，生活點平凡，點樣下層生活都仲有希望。咁佢哋亦都經過一個
好兩個人嘅感情嘅時間。咁但係話呢個就係平常，即係話都有月光咁解嘅。咁呢套戲呢，就網上揾到嚟睇㗎啦。咁香港應該冇上畫嘅。咁但係呢套戲個評價都唔差嘅。咁我推介大家睇。第一件事就係男主角阿家人相當之收斂，你知佢做戲幾誇張㗎啦。咁第二個呢，就係女主角阿川井遙呢，就好耐都冇做一套戲，咁呢套做得好好，又唔化妝，咁同埋其實佢係靚人嚟嘅，即係美人嚟嘅，屬於級度。咁但係已經年紀大啲啦。咁佢着和服好靚㗎，佢最正就係着和服拍啤酒廣告，一絕㗎。同埋專扮演咩角色呢？就係嗰啲酒吧 Sago 嘅媽媽桑，同啲男人輸愁解困嗰個位嗰度嗰個，佢係做得相當之好嘅，出色嘅，同埋即係靚人啦。咁但係呢套入邊係做另外啲嘢啦，先表現佢嘅演技。我諗呢套戲係佢嘅突破嚟㗎。咁今日講住係咁多先，推介大家睇呢套平長之月啦。好多人都 miss 咗呢套戲嘅，咁就值得一看，尤其是比較有年紀嘅人會中意睇，後生可能會稍為悶啲。咁但係套戲係平淡得嚟咧，就相當之日常，幾好睇嘅。今日講咁多先，遲啲下一集先至講翻劍道。希望大家俾多啲 like 我哋啦，鼓勵下個搞啦，因為做呢啲嘢都唔係一個人做啊。我係錄音，仲有揀相整嘅 YouTube 係有自己助手啊 Gary 會幫手㗎。大家可以 like 我哋啦，或者係去做付費會員啦，我哋會多啲福利俾你哋啦。我專介紹啲咩呢？有咩特別嘅酒店旅行嘅路線呢？我就會出嚟，就唔係公開嘅，費事公開太多呢，就俾人扯晒。其實 Sake 其實都有啲嘢我哋唔想公開嘅，因為公開太多呢，啲 Sake 呢就會賣到斷晒市，扯晒去㗎啦。所以我哋索性係私底下自己揾嚟飲嘅。今日咁多先，多謝大家支持，好，拜拜。